嗱，今日咧同大家記錄一隻淡煙紙嘅翡翠手鐲，紫色，但係呢種紙咧就比較淡啲，兼且呢種紙咧係帶有種好似煙嗰種感覺嘅，所以我哋嗌叫做淡煙紙，係嚟自廣州荔灣幾個街坊，我哋揀咗呢隻嘅。從毛背上嚟睇咧，係睇到嗰啲紙係同嗰種茄子係唔一樣嘅，呢種紙係比較淡啲，啲種水咧已經係達到個螺化種啊，從毛背上就可以感受得到，好有內涵嘅一種紙呢種。嗱，你依家就啦，即刻就呢個咧，嗱，佢哋上下嘅咧煙口係未夠嘅，我哋先將個煙口擴大嘅啲。你如果想揾冇面咧，就要揾嗰啲芙蓉底，芙蓉底咧就冇面冇蒸汽。幾多人帶客嚟俾你啊？我話會投下好多喺度，就係依家條手鐲，啲水頭煙口已經擴啱咗啊，完全螺化晒，兼且啲面又發得好靚嘅啦。其實淡淡地嗰種煙紙嗰種紙嘅，好有魅力嗰種紙，即係我哋講就講好有內涵嗰種紙。嗱，我哋依家就先將個角度佢出嚟先。嗱，依家個貨又到啦，我哋依家就啦，將個形狀模出嚟先。嗱，呢條手鐲我就幫佢做翻飽滿啲嘅，成條手鐲睇起身咧，好似好飛印嗰種感覺。依家就即刻過沙。嗱，依家就開始慢慢將個細沙收翻細嘅，有啲光感，變成啲水頭。依家已經全部化晒啦，戴得越嚟越韌，點解咧？放埋張砂紙就可以拋光噶啦，膠住。嗱，成條手鐲該有嘅水頭都已經出晒噶啦。我哋下一步咧，將啲光感拋出嚟，成條手鐲就好 perfect。嗱，依家廣州個街坊嗰個條煙紙就已經起貨啦，我哋一齊嚟欣賞下先。嗱，先檢查下有冇紋理，檢查一定要睇清楚，睇完內圈冇問題，跟住睇外圈，外圈都冇問題，都冇問題。係雖然有少少嘅面緊咧，但係啲面都發得好開，連面都係帶紙嘅。但係呢種紙咧就真係好有內涵嗰種紙。點講咧，仲係好似要散發出嚟，但係佢唔係好薄瓜嗰種紙嚟嘅，睇身就好笑。嗱，問題有冇問題啦？我哋依家就攞出去睇個自然光，顯示佢最真實嗰面係點噶啦。自然光就係成條手鐲最真實噶啦。嗱，佢透鏽感嘅一樣都係有。佢依家完全係螺化種，但係就未達到露冰嘅。喺自然光下咧，佢一樣都係淡淡嗰種煙紙嗰種感覺，俾人睇起身就好舒服，兼且仲有帶少少淡淡嘅露冰。自然光下睇起身啲紫色完全唔會走光，唔會失色嘅。嗱，如果你哋大家都睇啱中意呢一款煙紙嘅翡翠手鐲嘅話咧，幫我點個小心心評論區留低你嘅煙口，我幫你安排。